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今次就嚟咗澳門啦，就去咗一間我好中意嘅餐廳，就意大利餐廳嚟嘅。咁樣就去到澳門，咁梗係要叫酒啦。咁點解我咁中意呢間餐廳？當然第一樣嘢間餐廳好食啦。咁同埋佢個酒嘅藏量都非常之多嘅。咁其實都唔需要我講㗎啦。咁大家都知道。呢間餐廳喺邊一度嘅咁今日咧，我喺翻個 wine list 裏邊咧，就揾到一支非常非常之抵飲嘅酒啦。咁其實咧，嗱呢一個莊咧，其實我都可能喺我啲片可能都係第一次介紹啫。咁當然大家就對呢個莊好熟悉啦。但係點解今日我會特登會講翻呢支咧？咁呢支係咩咧？咁其實就係佢支 Vintage 嘅1996啦。咁大家都可能都知啦。咁1996係一個即係以香檳區嚟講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靚嘅年份啦。咁樣而今日我喺呢間餐廳又見到一個非常之靚仔嘅價，3000蚊嚇，3000蚊葡幣。咁我覺得就點解唔開佢咧？咁因為其實呢間餐廳有好處，因為其實佢以前買酒咧，其實佢買得好大量咧。咁同埋佢哋個 connection 同法國嗰邊就非常非常之好咧。咁佢哋嗰啲一定係咧一買就落咗佢個倉嗰度咧，就會好 steady 咁樣，基本上啲酒都唔會點喐㗎啦，直至到你 order 嗰陣時。咁即係頭先咧，我都試咗啦。哇！咁個 condition 真係 perfect，你會感受到咧佢一個好好嘅環境裏邊咧，一個 aging。咁1996嘅，咁佢大約 degorge 就 around 應該大約係03年左右啦。如果冇記，因為通常佢係 around 6年 on list 嘅。咁佢就咁都有，如果你計翻03咁到而家都 bottle aging 都有23年啦，都接近23年啦。咁佢成個支酒呢23年裏邊，基本上冇乜抵受任何風浪嘅，佢係一個好安靜嘅環境裏邊做 aging。咁佢我只係可以講而家呢一刻咧，我係完全感受到佢個 freshness 啦，佢個果咧，佢係所有嘢係好 harmony，即係咁融合埋一齊。個香味即係其實而家咧，因為其實都開咗唔係好耐啫，around 開咗15分鐘度嘅啫。咁我覺得佢支酒咧都仲係較為close 啲咧，但係其實你已經聞到啲好多好豐富嘅個檸檬啊，有啲蜜糖嘅焦香啊，咁樣你又會，但係你仲感覺到個 freshness 喺度喎。你仲有好多嘅濕石頭啊，好多嘅香草啊，個感覺係好靚。咁而家再攞落口，個酸度好好。你落口咧，你要感覺到一啲 toastiness 啊，會感覺到有好多唔同嘅檸檬啊，有些少，仲有些少雜梅喺裏邊嘅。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呢一刻咧，去享用佢咧，都仲係太早啊，因為都係開咗15分鐘到。咁我覺得咧，可以咧，我一路食飯，一路喺度等佢慢慢再 brief。咁睇睇過多可能1個鐘、2個鐘之後，再睇睇佢嘅變化。咁又過咗個幾鐘啦。咁其實啲酒不斷喺度變化啦。咁而家睇下呢一刻變成點啦。咁而家斟出嚟啦。咁其實大家可以望一望翻咧，其實個顏色咧其實都非常之靚咧。咁個 bubble 其實都仲個 bubble 好 fine 下。個香味咧，我真係唔識點樣去講翻個感覺，因為你感覺到咧，其實所有嘢其實佢係咧融合得非常之好啊。咁佢咧啲果啊，佢除咗檸檬嗰嘢，而家開始咧，你會聞到一啲咧好熟嘅，有啲土啦，有啲青檸啊。跟住仲有好多啲花香，佢
唔係白花咯，佢係真係一啲黃色嘅花，你會感受到咧佢嗰個花嗰個香味咧，其實好濃郁下嘅。咁個伴隨咧，佢仲有啲蜂蜜啊，有些少啲，即係有啲蜂王漿啊咁呢啲味。咁其實成支酒咧係好融和，佢又唔會話某一樣嘢會突然間多咗，你會令到你好似有啲奇怪咁。佢係所有嘢佢係咧 integrate 得好靚好靚咁樣嘅，所有嘢個香味真係不得了。咁其實除咗嗰啲咧，其實不斷喺度飲食，其實而家你會仲會感覺到有啲咧，有些少咖啡啊，有些少拖肥啊，啲蜜糖啊，咁其實你成支酒咧係融合得好靚好靚好靚嘅。咁再落口試一試啦。佢落到口咧，佢嗱當然佢所有嘢都好 integrate 啦，好 balance 啦。咁但係咧，你會感覺到咧，佢仲會俾緊一啲咧好有力量，佢仲會俾個仲有個衝勁喺度。你會感覺到成支酒好 structural， 所有嘢佢因為其實好多時咧一啲即係年份香檳啊，即係 age 咗之後咧，佢好多時就會唔係好 balance 啊，佢個 structure 咧會散收收啊。但係呢支因為喺翻個我都話啦，喺間餐廳，其實佢咁買咗翻嚟就基本上就冇喐過㗎啦。即係佢由第一日即係零幾年嗰陣時翻到嚟，到而家今日2026年，咁其實佢起碼有成20年咧，其實係冇乜點喐過。咁所以成支酒咧，佢嘅個 condition 係非常之靚嘅。咁你唔會喺好似有啲坊間，你會買多支，可能你會買多支96嘅翻嚟，但係可以係軟奶奶嘅，冇晒 structure。咁但係呢支我真係話俾你聽，佢係一個 perfect condition，佢係好靚好靚。咁其實大家可以再望一望翻個 cork 啦，哇！你睇下靚到個 cork，靚到不得了。咁佢成支酒，所以其實佢個 condition 咧係非常非常之好。咁你感覺到真係，我覺得呢支酒3000蚊，仲要係餐廳開，真係好抵。其實你自己買咗翻嚟，你自己擺喺倉租都未必可以有 keep 到一啲咁好 condition。咁所以久唔久我都會過嚟澳門發掘下有啲咩好嘅酒。咁下次若然我仲有啲好嘅介紹，不妨我就會同大家再分享下。今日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。